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英英讀書會。之前分享完呢、叫做保健膝頭哥嘅一啲類別啦，咁我見大家都好似比較想理解多少少。咁今日咧就有一個唔同嘅角度，都係叫做保護自己嘅。咁今日本書就叫做親密搶奪啦，誰在拿走你的錢？咁就係李永賢同埋高愛倫嘅分享。咁呢一本書咧，其實我由新年之前就訂啦，訂到去我諗新年後成個兩個月咁樣先收到呢本書，咁從而就再睇埋呢本書咧，咁就而家先有時間去錄呢一個YouTube 俾你哋啦。咁第一樣嘢就係點解我會睇呢一本書咧？咁其實佢就係講緊大家嘅一啲，譬如我哋大家未諗到去最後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喺自身方面或者係唔同人嘅方面，大家都可能聽到唔少嘅古仔啊嗰樣嘢。咁我其實係聽到高愛倫嘅 podcast 去分享一啲唔同嘅 case 啊，或者去接觸到唔同人嘅一啲problems 啊，咁想去幫佢哋分享。當然佢就唔係一個legally 嘅一個advisor 啦，咁所以佢就即係 team up with 李永賢律師，咁就去幫忙係分享少少一啲 legal advice 嘅。咁但係當然本書嘅始創或者 from 個 origin 咧，咁始終都係一啲台灣嘅一啲故事啦。咁佢哋其實喺 law 上面係有好多唔同嘅範疇啊、分佈啊嗰樣嘢。咁我純粹係以一個自己想理解多少少啊嗰樣嘢，因為佢係一個親密嘅角度去分享嘅。咁我相信好少會有呢一啲書籍係分享呢一樣嘢啦。咁佢入邊其實大部分都係真人真事，係一啲 case。咁當然冇開名嘅，咁就係通常都係佢啲朋友圈入邊一啲人嘅事啊、啲際遇，即係譬如話可能喺屋企入邊排第幾，跟住可能啲遺產嘅時候分唔勻啦。咁亦都有一啲咧，就係譬如話可能兩公婆啊，咁就冇小朋友，咁但係當佢哋planning 嘅時候，咁點樣將呢一啲資產去分享俾佢哋愛嘅人啦？即係譬如係大部分其實都係一啲兒生啊、一啲兄弟姊妹嘅小朋友啊，咁點樣分俾佢哋？咁但係當然台灣亦都有個機制，可能去買一啲投資產品啊，咁佢哋係可以將佢哋呢啲投資產品係撥入俾佢哋啊，咁就唔需要俾一啲遺產稅啊嗰樣嘢。咁我覺得喺一個法律嘅角度，可能我哋唔可以即係直接咁參考啦。但係喺個人性嘅角度，我覺得佢都 cover 晒唔同嘅 scenario。我覺得我哋可以係去睇一睇啊，或者去 understand 少少，so that 喺每個人嘅階段唔同嘅時候，可以唔同去分佈自己嘅資產啦。亦都唔想即係到頭來係有啲咩叫做擔心啊、失望啊嗰樣嘢。咁始終我諗我過往或者曾經一段時間都有少少迷茫，所以我先係去睇呢一本書嘅。咁當然我唔係話想去點樣一啲金錢上嘅一樣嘢，不過只係想可能睇一睇佢點樣保護自己啊嗰樣嘢。因為始終我諗我自己去到呢一個階段，亦都覺得無論係親人又好，一啲冇血緣關係嘅人都好，佢哋可能對你嘅態度都係唔一樣，或者係嗰種根深蒂固都係唔一樣。即係冇話一定係我有血緣嘅就會對你特別好，或者有血緣嘅就特別即係 reliable 啊，你係需要信任佢。咁我諗我去到而家呢一個 moment 就會覺得其實大家都係平等嘅，即係有血緣同埋冇血緣其實都係一段緣分啦。咁自己都呢期睇多咗一啲佛經啊、心經啊，係我諗睇開咗少少嘢，即係同如果相比於我年頭嘅時候或者年初即係過年前嘅時候嘅心態，可能已經唔同咗。即係可能有啲問題，即係人生入邊嘅問題。一來係可能過一段時間參透咗啦，第二樣嘢就係可能
經歷完之後，你又發覺哦，其實即係喺另外一邊睇，又可能另外一回事。咁第三樣嘢就係話，其實好多嘢都係要需要自己親力親為，唔可以去點講啊？去真係去依賴其他人太多。咁因為你有依賴，跟住你就放心，跟住去相信別人，跟住到時候你覺得人哋可能係呃咗你、欺騙咗你嘅時候，或者有啲嘢做得唔係好完善嘅時候，你就會有一種莫名其妙嘅一種探究或者去 blame 佢哋點解做得唔好啊嗰樣嘢。咁但係其實第一開初就因為自己放手去俾人哋做嘅時候，其實應該會有一個對於個結果應該有少少出入嘅。咁所以我諗呢個係我呢幾個月去參透呢樣嘢。咁同時亦都我覺得呢本書喺文字上亦都幫到，或者係一啲概念上，即係佢寫得幾好嘅，即係喺以一個中文以台灣方向嘅中文，佢寫得叫做幾好。即係無論係嗰啲你嘅親密關係啦，佢點樣有幾親密都好，喺文字上面佢係可以打動到你，你亦都可能根深蒂固係覺得係影響緊你嘅，即係喺某一段時間、某一部分、某一啲人入邊。咁所以我亦都好建議大家係去睇一睇呢本書啦，未必真係話喺呢個 moment 或者 legally 喺法律上係幫到你，因為法律上嘅 terms 肯定就 apply 唔到喺香港呢一度。但係原來其他國家係咁樣嘅，原來即係我哋其實都非常之幸福喺呢一個國家入邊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英英讀書會啦，亦都繼續睇下我有咩分享啦，每個月啊，每個禮拜咁樣。Thank you。